一理通馬國明，數學1分鐘包你明。歡迎大家嚟到呢個 channel，又係我明 Sir 啊！呢個 channel 主要係講緊一啲數學嘅有趣題目啊，有關於 DSE 嘅高階數學題咁樣。咁啊，唔好意思啊，因為呢排忙咗少少啊，所以遲咗少少出片，唔好意思。咁之後咧就會 regular 出翻噶。好啦，咁今日咧我哋呢條題目都幾有趣嘅，係關於一條 centroid 嘅題目。咁啊，歡迎即係都係嗰句，歡迎大家 cap 低一齊做，喺留言區度瘋狂討論嘅。咁好啦，我哋事不宜遲，即刻開始。好啦，以防大家可能唔記得咗咩叫 centroid 啦，咁我就簡單講下咩叫 centroid 啦。咁啊 centroid 係咩意思咧？就係講緊 the intersection of three medians in the triangle， 即係咩意思咧？即係講緊3條中線嘅交匯處。OK， 好啦，咁我畫個3個人出嚟俾大家睇下啦。好啦。咁啊，其實中間嗰點嗰個 intersection point 咧，其實就係 centroid 啦。好啦，咁其實佢仲有一個好重要嘅 properties 嘅，紅色線比藍色線嘅比例咧，其實係會等於2:1嘅。OK， 好啦，咁即係咧，其實紅色線加藍色線嗰條線嘅總長度同藍色線比，其實係咪等於3:1啊？即係一條長線紅色加藍色嗰條線，其實就等於3條藍色線。OK， 好啦，呢個 property 好緊要嘅，因為我哋接下落嚟要 prove H 係一個 centroid咧，我哋就係正正要用呢個 property 嚟 prove 嘅，就係 prove 呢條短線同埋呢條長線咧個比例咧 exactly 就係3:1。OK， 好，咁我哋第一步應該要點做咧？首先我加翻個點先，因為你會發現咧，其實咧嗰條 intersection 嗰個 point 咧係冇一個 name 嘅，所以我就 name 咗佢做 M 先。OK， 好啦，咁由於 G 係 centroid 啊嘛，所以其實 AG 俾翻 GM 個比例，其實係咪就係2:1先？我相信呢度應該冇咩問題嘅。好啦，跟住下一步咁點做咧？好啦，其實咧亦都係代表 AM 係等於3GM 嘅。OK。好啦，即係 AM 就係嗰條成條長線啦。好啦，跟住其實咧 BM 咧亦都等於 MC 嘅，因為佢係 median 嚟噶嘛，啱啱講咗係咪先？好啦，所以 BM 其實等於 MC 嘅。OK， 好，因為 median 啦。好，跟住我哋就用一個 property 啦，我哋 consider ABC 呢個圓形先，所以我哋就可以寫出其實 BM 乘翻 MC。等於 AM 乘翻 HM 嘅。OK， 寫咗先我哋。可能咧有啲人咧，即係大家可能有少少疑惑啦。哎呀，呢個 property 係咩嚟㗎？其實咁呢個 property 咧，對於即係DSE 即係近年嚟講啦，咁可能就冇咁熟悉嘅，因為我印象中我學嘅時候啊，書係冇乜點講過嘅。咁好啦，咁我就要解釋下呢個 properties 啊。咁啊，其實呢個 properties 咧唔係好難證明嘅啫。咁其實咧，我哋就係用翻similar triangle 啦。首先咧，我哋會加翻BH 呢條線先。好 ，BH 加咗佢，咁啊 form 咗一個3角形啦，係咪先？好啦，咁啊，我哋而家 consider BMH 同埋 AMC 呢兩個3角形啦。咁啊，由於 angles in the same segment 啦，所以咧 HBC 同埋 HAC 都係直角都係一樣嘅。跟住仲有BHA 同埋 BCA 嘅角都係一樣嘅，咁所以咧佢哋係 similar triangle 啦，因為3隻角一樣。咁咧只要經過一輪咧簡單嘅 similar triangle 嘅運算咧個 ratio 啊，跟住咧我哋就會得到 BM 乘翻 MC 咧就會等於 AM 乘翻 MH 噶啦。好啦，如是者我哋用翻呢條 properties， 咁啊 consider 第二個圓圈 BCD 一樣，我哋係咪又可以寫到BM 乘翻 MC 就會等於 GM 乘翻 MD。OK， 好啦，咁啊其實咧，我哋而家係咪會有2條式出現咗咧？就係 BM 乘翻 MC 等於 GM 乘翻 DM， 跟住咧 AM 乘翻 HM 咧就會等於 BM 乘翻 MC。OK， 好啦，跟住我哋就會得出其實 AM 乘翻 MH 咧就會等於 GM 乘翻 MD 嘅。好啦，由於上邊我哋已經講咗啦，原來 AM 係等於3GM 嘅。
OK， 所以其實我哋 AM 係咪可以轉做 3GM 啊？即係 3GM 乘翻 MH 就會等於 GM 乘翻 MD。好啦，將 GM 約走，因為首先我哋要知道 GM 條線個長度冇可能係0噶嘛，所以可以直接約走。所以最後剩低係咪 3MH 咧，就會等於 MD。好啦，咁由於 BM 等於 MC， 而且3MH 等於 MD， 因此我哋其實係咪 prove 到 H 係一個 centroid 嚟噶啦 ？OK， 咁好啦，今日呢條題目就做完啦。咁啊，一樣啦，大家中意呢條片記得 like、share、subscribe 啦。咁啊，如果呢我嘅方法唔一定係最正確嘅，歡迎大家喺留言區度討論下啦。咁啊，如果有志同道合嘅老友可以加 Facebook group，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